東九文化中心喺我哋嗰個概念當中咧，其實係一個 urban connector， 利用一個建築裏邊同外邊嘅空間，係將佢周圍本嚟係分割開嘅社區咧，係連接咗一齊。九龍灣地鐵站想去牛下商場，本嚟好轉接嘅，但係有咗東九文化中心之後咧，你過咗天橋入到嚟，穿過我大堂，上嗰條天橋就可以直接入到去淘大花園裏邊啦。咁就係建築物嗰個空間，其實係城市個人流網絡嘅一部分。成個建築咧，其實都採用咗好多環保嘅元素嘅，即係例如我哋利用上邊嘅屋面啦，係加設咗好多太陽能板啦、太陽能熱水板啦，同埋利用嗰個天窗咧，係結合咗啲玻璃做一啲光伏板嘅一啲設計嘅。咁佢個亦都我哋入邊有好多節能嘅設施啦，包括喺冷氣方面啦，或者係燈光方面啦，所以我哋即係可以做到20幾% 嘅減碳嘅效果嘅。咁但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喺嗰個公共空間方面，頭先講到我哋個設計希望利用到呢個公共空間咧，係連接到成個社區嘅一個人環網絡嚇去。改善到呢個社區嘅一個生活環境啦。咁另外一方面，亦都係通過我哋嘅公共空間咧，係將藝術咧係帶入去個社區嘅生活入邊。咁我諗呢個咧就係喺我哋嗰個可持續嘅城市嘅發展入邊咧，都係一個好重要嘅理念。咁另外喺牛頭角道嗰度嗰兩棵原有嘅大樹咧，其實都係原本牛頭角下村一個好標誌性嘅樹木嚟嘅。咁而家喺呢個入口廣場嘅地方保留咗啦，就係有一個新嘅形象喺入邊啦。呢棵樹就唔即係設計嘅時候就起嘅時候就話唔可以移走佢嘅。咁但係呢棵樹又喺個密集嘅都市裏邊，好似有啲生命力。呢棵樹真係好喺正我哋嘅中間咁樣咧。咁所以咧，我哋開幕季嗰本書咧，我哋都用咗呢棵樹做我哋嘅 image， 然之後後邊咧就係用咗鹽山個設計嗰個鐵閘咧一格格嗰個咧，就做咗我哋嘅設計。咁我哋覺得好特別啊，都好代表咗東九咁樣，所以我哋又用咗個棵樹嚟做咗一個設計咁樣，係啊。作為一個 urban connector， 第一就幫助城市嗰個 walkability 啦，啲人係鼓勵佢哋行路啦，唔使短程都要搭的士啦。第二咧，就因為佢呢個係一個文化中心，所以個 urban connector 除咗發揮聯繫嘅作用咧，就係唔知唔覺咁將個文化信息係散播咗去個社區。因為你譬如你喺地鐵站上翻屋企，經過文化中心，你本嚟你都唔識得歌劇咩話劇，又唔係欣賞視覺藝術嘅，但係你經過自然就接觸到，咁講唔定嘅喎。突然間有朝一日你發覺，原來好中意呢個文化嘅，點解我以前唔知嘅咧？咁都講唔定。咁所以咧，作為一個 urban connector，個文化中心就變咗一個文化橋梁啦。